你行運成個澳門都未必可以食到咁多正宗嘅懷舊菜啊！失傳嘅鮑魚陳皮鴨、鮮殼神針、順德拆魚羹、鳳城春花餅、飄香桂花炒瑤柱、蝦子包汁扣柚皮，呢啲傳統嘅手工菜，而家都係食少見少㗎啦。鮮殼神針係電影《繁花》嘅同款名菜，做法繁瑣，要考驗功夫，要提前預訂先可以食到㗎。由拆骨到烹飪，每一步都要好用心、好細緻。用包汁煨好嘅大包瓷用喺甲裏面，炆出嚟噴晒汁㗎。桂花炒瑤柱係廚師對火候嘅極致掌控，炒出嚟爽脆清甜，就算差1秒都唔係嗰個效果嚟㗎。春花餅係我哋順德嘅傳統名菜，用新鮮嘅鯪魚滑、臘味、韭菜搓勻佢，再用層次嘅豬網油包住炸，鹹香彈牙，仲有陣陣嘅豬油甘香味。呢啲懷舊菜我做咗幾十年，就係唔想佢失傳。喺澳門想食更多正宗嘅懷舊菜，嚟順便揾我啦。